而家咧由大堂地下大堂啦，上樓梯去我坐嘅地方啦 ，Corp 208。208喺 Corp 嚟講係最側邊嘅位置嚟，個座位都比較偏側啦。但係無礙嗰個睇波嗰個享受嘅，因為嗰個觀景嗰個景觀應該都幾靚下嘅。哇！上咗好多重樓梯。Cheers。詢問過帶委員唔係帶委員嘅嗰啲職員之後咧，而家嘗試揾翻27行。Thank you。呢個就係我座位啦。大名鼎鼎嘅 Corp 啦。而家見到啲球員熱身啦，利物浦嘅球員咧，主場球員咧，就通常係喺 Corp 呢邊熱身嘅，唔係通常基本就係一定係㗎啦，即係賽前嘅熱身咧，佢會喺 Corp 面前熱身嘅。咁至於阿仙奴嘅球員、作客嘅球員咧，就會喺對面 Anfield Stand 嘅前面熱身啦。咁而家見到咧，我手指指住嗰邊咧就係作客嘅球迷坐嘅地方。其餘嘅位置咧就全部都係主場嘅利物浦球迷坐㗎啦。咁呢度見到角落頭咧有個攝影機啦，就會有個職員咧就會拍攝一啲比賽過程。呢個咧而家影住呢個就係 Centenary Stand 啦。100週年紀念嘅看台，呢邊就係 Main Stand，啲主席嗰啲就會坐呢度㗎啦，正中間嘅位，唔好意思 show 唔到埋去。Corp 嗰支旗咧就會喺107嗰度升起嘅，即係107就係呢度咁樣，一路升起咁樣嘅。